好，今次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呢間喺羅湖嘅西餐廳，咁啊叫做 Anianio Brunch and Bistro 靈感藝術博物館。咁呢間地點咧係極度方便嘅，喺羅湖市中心咧，喺個大劇院站啊，綠色線啊，咁啊從 F呢個出口咧出到嚟，咁啊大概我諗2-3分鐘咧就行到呢間西餐廳。咁啊入到去裝修咧，其實冇得輸嘅，特別我相信女士們更加中意，好有心思嘅嗰個擺設。咁今次咧就過到嚟咧叫咗個2人餐啦，278蚊啦，唔貴嘅。咁啊雙人餐嚟2杯嘢飲先啦，呢2杯嘢飲咧都係好爽口嘅。咁啊紅莓茶同埋水果茶啦，咁啊值得一讚咧。呢個2人餐入邊呢個主菜啊，呢個主菜咧其實係叫做韓式泡菜五花肉麵啊，五花肉調製到啱啱好，加埋個泡菜呢個 fusion 咧，呢個意粉咧其實係好特別，香港都食唔到啊，喺深圳食到，羅湖冇得輸嘅呢個。咁啊韓式泡菜五花肉麵。咁啊第二個咧個主菜咧就係呢個咧。低溫慢煮豬肋骨，少少辣，係唔係好辣嘅？但係佢係真係好好食嘅豬肋骨，4條骨咁樣，其實都2個人食都好夠。加埋呢個咧勁啦，黑松露嘅薯條。呢個黑松露薯條咧，呢個配搭咧，其實真係我覺得係好特別嘅，唔係咁多地方可以試得到。咁另外值得一讚啦，最後咧飲翻杯呢個 coconut 嘅 coffee 啦。咁啊呢個咖啡嗰個椰奶咖啡啦。係真係幾特別嘅口感，飲落去有少少嗰個嗰啲椰絲喺度，所以係值得一試嘅。咁呢間嘢整體嚟講，西餐嚟講278蚊2人餐，咁多嘢食，咁啊質素 fusion 特點冇得輸㗎啦。咁啊幾好食，環境一流，咁啊大家咧都可以過嚟呢個大劇院站行出嚟附近呢個 Anianio Brunch and Bistro 試一試啦嚇。